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誠交友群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咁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嘅5期維港灣30號樓嘅樓下。今日咧就要同大家推薦一套目前維港灣細面積嘅3房裏邊，總價係最低最筍一套單位啊！啱啱新鮮出爐嘅，總價只需要去到35.8萬，送全屋家私吓，而且業主係紅本在手嘅，隨時可以過戶吓。咁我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呢個30號樓嘅樓下啦。咁我左手邊呢個方向咧，上面咧有一個綜合體，有一個商鋪嘅。其實上面呢個商鋪嘅話咧，佢就會有一啲健身嘅設施啦，同埋咧有一啲簡餐可以享用嘅。咁裏邊咧會有啲意粉啦、咖啡啦咁樣嘅，所以其實住喺呢度咧，上去食嘢啊或者健身啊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樓下呢個花園嘅話咧，就由4棟共享嘅。呢棟樓咧就係30號樓啦，側邊就31、32同埋33號樓嘅。咁呢個平台花園咧都係比較大嘅吓。咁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咧，就係我哋嘅30號樓南向一套單位嚟嘅，6樓吓，就望到我哋嘅內園景嘅。咁我依家咧就帶大家睇下呢套單位裏邊到底係咩情況。咁我哋而家上樓上睇睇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已經咧就嚟到咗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嘅6樓603啊。呢個房號咧就屬於30棟嘅603。咁呢套單位咧佢就係屬於陽台向神南向嘅。咁咧就房間向東啊，入到嚟左手邊就廚房啦。咁呢個廚房嘅話咧，業主已經係安裝咗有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呢個熱水器嘅，已經安裝好噶啦。咁自己咧就需要買翻嘅消毒碗櫃啦，同埋咧買翻個冰箱咁樣嘅。呢個業主咧其實買過嚟都冇點樣住啊，保養得好新淨啊。咁而且咧目前係紅本在手嘅喎。咁出嚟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一體嘅。原業主嘅話咧就擺咗一個實木嘅餐台，咁呢張餐台嘅話咧就可以做成圓台嘅，可以拉出嚟吓，變得更大吓，睇人。咁目前嘅話咧就擺咗2、4、5、7張椅嘅吓，擺咗7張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咁客廳嘅話咧就擺咗一個沙發嘅，咁呢張沙發咧就比較長嘅吓。嗱，擺咗個電視櫃，咁咧就冇擺電視，電視咧就需要自己再買咁樣嘅。其實牆身咧都係保養得好新淨、好乾淨吓，做埋咗呢個窗簾啊。咁我哋出去睇下陽台嘅景觀啦。咁呢個陽台嘅話咧就方方正正啦，喺呢個位望出去咧就主要望我哋嘅內園景嘅。咁比較開揚嘅呢個內園景吓。嗱，再入嚟睇下啲房間先。咁廳側邊咧就係我哋嘅3間房啦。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，我哋先睇下呢間主人房先。咁呢個主人房嘅特色嘅話咧就分向好南向嘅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呢個位咧就預留咗一個衣櫃位嘅，呢個位置係業主未有安裝衣櫃，擺咗個米八大床。咁擺完米八大床，留意翻呢個空間，兩邊咧仲可以擺床頭櫃嘅。咁咧就裝咗一眼好靚嘅燈啊，睇下花形嘅燈飾嚟嘅。咁望出去咧都係望我哋嘅內園嚇。咁同埋咧呢度主人房度有個大飄窗嘅。咁好多業主咧佢就會喺呢度咧擺一個坐墊啦嚇。咁喺坐喺呢度咧就可以欣賞到我哋外邊嘅景觀啊。再睇下另外2間房先。咁側邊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嘅特色嘅話咧就係都係有一個轉角形嘅飄台嘅呢個位置嚇。咁望出咧都係望內園啦。咁呢個方向咧就係屬於向東向嘅。咁目前咧業主咧就擺咗張書台啦，同埋擺咗個米2床啊。咁同埋裝咗個好靚嘅燈，都係花形嘅燈嚟嘅，光線係夠充足嘅呢個燈嚇。再過嚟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房啦。咁呢個房嘅話咧就四四正正啦。留意翻其實呢個空間都唔錯嘅喎。嗱，下邊咧就可以擺個米3床，上邊咧仲可以擺個米2床喎。其實啦，擺完床之後咧側邊呢邊仲有個書台啊。咁呢間房其實當其時咧係計一半面積嘅。望出去咧都係望我哋好開闊嘅內園景嘅。出嚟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洗手盆啦。咁呢個設計其實有個好處嘅。嗱，呢邊洗手盆仲有一個門嘅推拉門嚇。推拉門側邊呢邊嘅話咧就係馬桶位啦，而且嘅話咧有做乾濕分離嘅喎。呢個淋浴區有做乾濕分離㗎。咁其實89平方咧呢個戶型嚟講咧就好實用嘅。89平方咧可以做到咧3房2廳1衛。咁同埋嘅話咧，業主目前咧放好低價嚇。目前喺維港灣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，總價係最低嘅，只需要去到35.8萬就可以攞低呢間南向嘅3房啦。咁如果
有朋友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真係要快啲聯絡我啦。咁目前咧維港灣呢隻戶型嚟講咧就最平價噶啦嚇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公司係支持深圳各口岸車接車送嘅。如果咧仲想有更多嘅視頻嘅話咧，就歡迎訂閱我個帳號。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